係，大家好。咁今日呢，我哋就會同大家去睇一個嘅聖經人物啊，佢就係提摩太啦。咁我相信大家如果係返咗教會一段時間，或者係對新約聖經你自己本身係有睇開的話呢，對提摩太呢個人呢都唔會話太過陌生嘅嚇。因為點解呢？喺特別喺保羅書信嗰度啦嚇，提摩太呢個人物呢係經常被提及過嘅。但係有趣嘅一點呢，就係話，似乎我哋對提摩太佢嗰個嘅認識又唔係話非常之深入喎。因為點解呢？第一，我哋睇唔到聖經嘅新約裏邊呢有任何嘅書信係提摩太所寫嘅啊，同埋似乎我哋對提摩太嘅嗰個嘅了解呢，就多數係喺保羅嘅書信裏邊嘅一啲嘅引述。咁即係講得白啲啊，就似乎提摩太某程度上咧，就好似一出電影或者一啲劇集裏邊嘅第二線角色啊。因為始終我哋對提摩太佢自己本身嘅一啲嘅事蹟呢係非常有限，因為始終聖經裏邊呢，就唔係話太過刻意去介紹提摩太佢自己嘅一啲嘅事蹟。不過希望我哋今日透過呢一段嘅簡短嘅 video clips 啦可以為大家提供多少少提摩太佢自己嘅事蹟同埋一啲嘅背景啦。咁如果大家係由新約聖經係由頭咁樣順住次序咁睇呢，我相信提摩太最早被提及呢，就喺《使徒行傳》嘅第16章第一節嗰度所出現嘅啊。咁《使徒行傳》第16章第一節嗰度點樣講呢？就話保羅來到特比，又來到路斯德，在那裏有一個門徒叫提摩太，是信主是信主之猶太婦人的兒子，他父親是希利尼人。咁短短喺呢一節聖經嗰度呢，我哋對提摩太嚟講呢，係提供咗呢一節嘅經文呢，對提摩太就提供咗有兩樣嘅資料。第一，我哋睇到啦提摩太佢自己本身呢，就唔係一個純種嘅猶太人啦，佢阿爸就係一個希臘人，而佢阿媽呢，就係一個猶太人嚟嘅。咁同中國人嘅文化唔同，因為中國人嘅文化呢，就往往就係嗰個人嘅嗰個嘅國籍呢，就係根據佢阿爸嚟計算嘅啊。咁但係以早期嘅猶太文化嚟講呢，一個人嘅嗰個嘅國籍呢，就係視乎根據阿媽嘅嗰個嘅國籍而睇嘅嚇。咁即係意思話佢阿媽係猶太人，咁所以導致到嗰個提摩太自己本身呢，佢都係被計算為一個嘅猶太人嚟嘅嚇。但係當然啦，亦都有一啲人呢會去質疑提摩太嘅嗰個嘅國籍嘅嗰個問題，因為其中有一個反拗點呢，就係話，因為提摩太個阿媽係被嫁到去外邦，咁所以呢，就變咗佢阿媽呢，就已經係即係點講啊？佢有少少去到外邦地方就即係俾人睇為當佢話係一個認祖歸宗咁就變咗佢阿媽就唔能夠再係被列為猶太人而睇噶啦咁係有啲學者係會有偏 point 呢一樣嘢嘅咁 OK，咁雖然我哋睇到，咦，似乎提摩太佢阿爸阿媽，即係我哋講得俗啲就係混血兒啦咁雖然提摩太佢自己本身又係混血兒，但係佢自己本身係對猶太文化嗰個嘅認識呢，係似乎係有嘅甚至乎佢對主嘅嗰份熱情呢，都係有喺度，同埋亦都係對主係認識主嘅。因為點解呢？正如經文第一節嗰度所講啦有一個門徒叫提摩太咁你睇到啦，保羅去到一笪地方嗰度，已經見到早期遇到提摩太嗰陣時，提摩太某程度上呢，就已經係一個嘅門徒啦即係佢係提摩太係對宗教呢係有一定程度嘅認識嘅。而提摩太對主嘅呢一份認識係點樣嚟嘅呢？咁呢方面呢，我哋亦都可以歸功於佢嗰個嘅提摩太嘅嗰個嘅外婆啦同埋佢阿媽。因為點解呢？呢一點呢，就甚至乎保羅佢自己都有充分嘅表揚嘅我哋睇遠少少，睇翻提摩太後書第1章第5節當其時當然啦，呢個係保羅書信啦，保羅就咁樣形容嘅就佢想到你心裏無畏之信，這信是先在你外祖母羅爾和你母親
有離基心裏的，我深信他在你。我深信也在你的心裏嚇。咁呢度呢，就係好較為好清晰嘅列明啦。當然啦，呢句説話就係保羅寫信俾提摩太嗰陣時所講啦。佢講緊呢個你就係講緊係提摩太啦嚇。咁呢度亦都係講得好清楚，似乎提摩太對主嘅嗰個認識呢，係透過佢嘅祖母同埋佢阿媽嘅嚇。咁你亦都睇得到啦嚇。雖然佢嘅祖母同埋佢阿媽係當其時係一個女性嘅角色，但係佢女性嘅嗰個角色呢，佢對擔任教育嗰方面呢係做得好好啊，導致到提摩太嗰個嘅信仰嗰個嘅根基呢係扎得好緊好穩陣嚇，咁導致到提摩太係對主嗰個認識係非常之好嚇，咁導致到提摩太日後去做宣教嘅工作嗰度呢係有一定嘅幫助嘅。咁提摩太佢自己有一啲嘅咩嘢嘅事蹟呢？嚇？咁我哋首先知道一樣嘢啦，就當其時保羅去到路斯德嗰度係做，即係保羅佢自己做緊第一次嘅佈道旅程之中呢。嚇，咁就認識到提摩太啦。咁當其時提摩太對聖經嗰個認識就已經有翻咁上下深厚噶啦嚇。咁到咁變咗即係提摩太喺保羅心目之中呢，就係已經有一定嘅良好印象啦。咁喺保羅第二次再去到呢一笪路斯德嘅地方嗰陣時咧，咁提摩太呢，就已經係一個較為備受尊重嘅一個嘅信徒啦。咁跟住呢，提摩太呢，亦都係好快加入咗保羅同埋西拉嘅嗰個嘅宣教隊伍啦。咁因為正如我哋頭先所講，提摩太自己本身呢，因為佢係一個混血兒嚟噶嘛。咁早期嚟講呢，提摩太呢就未接受割禮嘅嚇。咁後尾呢，就提摩太加入咗保羅嘅嗰個宣教隊伍嗰陣時咧嚇，咁就開始就正式去接受咗呢個嘅割禮啦嚇。因為點解咁刻意去做呢個接受割禮呢？因為正如亦都頭先所講啦，既然佢嗰個嘅身份有少少唔係話咁純種嘅猶太人當然啦，佢亦都係一個因為佢阿媽嘅緣故係佢係被列為係一個猶太人咁，但係始終都我哋知道佢唔係一個咁純種嘅猶太人咁所以就變咗提摩太呢，就為咗方便佢同猶太人同埋嗰個猶太文化嗰個嘅距離拉得近啲，所以佢亦都係好樂意去接受咗呢個嘅割禮啦嚇。咁亦都係顯示到佢對嗰個信仰嗰個嘅委身嘅嗰一個嘅精神。咁提摩太呢，就除咗去參加一啲嘅宣教嘅一啲嘅工作之餘啦，咁佢亦都喺較後期嘅時候啦，係俾保羅呢，就派佢就做咗一個即係代表保羅佢自己就去到哥林多教會去處理一啲嘅事務咁導致到我哋新約聖經嗰度睇到哥林多前書第4章大概係14至17節嘅呢一段情節嗰度啦，咁我哋有所睇到一啲保羅嘅一啲嘅交代就講就有講提摩太佢代表保羅去處理哥林多教會嘅一啲嘅事務咁就喺哥林多第4章14至17節咁我呢度就唔 show 出嚟啦咁但係你睇到就係保羅係非常之器重提摩太嘅咁我亦都相信大家亦都有一個嘅印象，就係話保羅同提摩太個關係係非常之 close 嘅甚至乎嗰個嘅緊密程度呢，保羅係當提摩太即係形容到佢同提摩太好似一個父子咁嘅關係咁呢一個經文嘅章節呢，我哋亦都好快咁即係同大家溫故知新咁去睇睇啦就係提摩太前書嘅第1章第2節咁又係保羅所講啦，就話寫信給那因信寫信給那因信主作我真兒子的提摩太，願恩惠憐憫平安從父神和我們主耶穌和我們主基督耶穌歸於你咁你睇到啦保羅對提摩太嘅嗰個稱呼係非常之親密嘅咁你都睇到
保羅的而且確係對提摩太嘅嗰個關係良好，同埋都係非常之器重佢噶啦嚇。咁亦都我哋睇多另外一節經文啦，就係呢個哥林多前書嘅第16章第10節嚇。就係當其時就保羅對其他就係對教會嘅一啲嘅吩咐啦，就係若是提摩太來到，你們要留心，叫他在你們那裏無所畏怕，因為他勞力作主的工，像我一樣啊。咁喺一節經文嗰度呢，都睇到保羅對提摩太嘅嗰個嘅評價係非常之高嘅。咁好簡咁喺好簡單嚟講啦，我哋如果係透過保羅嘅書信呢，我哋知道提摩太呢係有一啲嘅優點嘅，就係第一喺保羅喺第一次嘅佈道旅程之中呢，咁提摩太呢就已經係信咗主啦嚇，亦都事後呢亦都參加咗保羅另外2次嘅佈道旅程啊。咁而提摩太呢，佢喺佢自己嘅家鄉嗰度呢，亦都係一個好被深受尊重嘅一個嘅基督徒，同埋亦都喺一啲好多嘅重大事件當中呢，係有陣時會係俾保羅呢就差派，就作為保羅佢自己嘅一啲嘅即係保羅佢自己嘅代表去處理一啲嘅教會嘅問題。而值得一提嘅就喺聖經嚟講啦，喺希伯來書嘅第13章嘅第23節嗰度啦，我哋亦都睇到希伯來書嘅作者咧，亦都講過提摩太咧就被釋放出嚟嘅。咁以呢一節嘅經文，我哋可以印證到一件事，就係提摩太佢自己本身咧，亦都因為主嘅緣故，宣教嘅事工嘅緣故咧，係似乎係受到當其時就受到一啲嘅迫害嚇。咁但係都好彩都見到佢被釋放出嚟啊！咁呢個就喺我哋喺聖經裏邊能夠了解到提摩太嘅一啲嘅事件啊。咁但因為始終聖經呢就係唔係話佢將所有每一個嘅人物佢所有嘅事情都完全嘅交代出嚟啦嚇。咁變咗呢，某程度上我哋對提摩太如果係單純係根據聖經嘅了解嚟講呢，就知道嘅嘢就我相信就好似頭先我之前所講嘅 cover 嘅嘢咁多嚇。咁可能大家會有一個提問就係咦？咁到底提摩太其後會係點樣樣嘅呢？可能大家個心目中嘅概念都知道喺主後嘅頭4個世紀，啲基督徒都係俾羅馬政府迫害得好緊要噶嘛。咁到底提摩太後期係點樣樣嘅呢？咁如果按照教會嘅傳統同埋一啲嘅歷史資料所講呢，提摩太呢就係較後期呢，就係被委派去到以弗所呢笪地方嗰度作主教嘅。咁當然啦，以弗所咁我大家亦都係聽過嚇，咁亦都想重提一樣嘢就話，有啲人就OK，以弗所我聽得多啦，咁到底以弗所喺邊度呢？以弗所喺邊度啊？想問問大家知唔知啊？如果唔知唔緊要，而家我話翻俾你聽嚇。如果你睇翻地圖呢，以弗所就即係查實而家喺今時今日嘅土耳其嘅嗰一笪嘅地方啊。咁你呢個畫面你睇到嗰張地圖，咁你知以弗所係點啦？咁以弗所咁佢自己本身嗰個城市個背景係點樣樣嘅呢？咁早期嘅以弗所呢，佢嗰笪地方呢，就當基督教未曾正式喺嗰度紮根嘅時候呢，咁以弗所呢，就係承傳緊一個嘅即係我哋而家就會稱之為一種拜偶像嘅信仰啦嚇。咁嗰種信仰呢，如果譯翻中文呢，就叫做亞底米神嚇。睇先嗰個睇下先。嗰度有間叫亞底米神殿啊，咁嗰個神叫咩名呢？我睇睇先啦。咁亞底米神殿所崇拜嘅嗰個係咩神呢？咁就係你畫面見到呢一個名啦嚇，因為都太過翹口啊，我都唔識得講嚇。咁呢個神士呢，就係一個女神嚟嘅嚇。咁當然啦，呢個係一個希臘嘅神士嚟嚇。
當其時就喺以弗所係好即係好流行呢一個嘅信仰啊。咁以弗所除咗即係佢有自己本身嘅希臘人嘅信仰之外，咁呢笪地方有啲咩出名嘅呢？就如果根據歷史嘅資料呢，就話當其時以弗所呢有啲好大嘅圖書館啦，即係你睇到以弗所本身佢自己嗰笪城市係有嗰個文化係 OK 嘅即係個文化發展得 OK，即係唔係話啲好落後嘅城市嚟嘅。同埋佢有一個好大嘅露天劇院咁呢個畫面你睇到啦咁你所以睇到佢有得劇院就即係證明佢嗰個人口有一定嘅數目啦同埋都有啲嘅圖書館就即係知道佢嗰個文化係搞得係非常之都有翻咁上下，都幾理想嘅一笪地方即係啲人係較為有文化啲但係有文化得嚟呢，就係佢嗰個嘅信仰個宗教嗰方面呢，就係佢係走咗向一啲嘅拜偶像嘅嗰一種嘅宗教嗰個嘅宗教元素喺度咁阿提摩太啦，咁就後尾就係被委派去到以弗所嗰度係做主教啦。咁早期嚟講呢，係真係做得幾好嘅，咁導致到以弗所嗰個教會呢，係有一段時間係興起嘅咁由提摩太，因為佢提摩太做得亦都有翻咁上好啦。咁如果根據一啲歷史嘅講法呢，就係話以弗所初由即係基督教本身喺以弗所嚟講係一個好新興嘅信仰但係搞下咧，導致到佢嗰個人口咧係接近有一半人都係歸信咗基督教咁即係意思係一半嘅人係信基督教，另外一半嘅人都係信緊佢原裝嘅嗰個嘅即係以弗所女神啦即係我唔識讀嗰個名就變咗係咁樣嘅情況。咁但係亦都係好不幸地就出現咗一件事件啦，就有一次呢，就係根據一啲歷史資料呢，就係咁樣講嘅，就係話有一次就跟翻一啲嘅歷史上邊嘅資料啦，就係話提摩太呢，大概係喺主後嘅65年呢段時間左右呢，就係擔任以弗所嘅一啲嘅即係以弗所嘅主教啦咁大概喺嗰度呢，就做咗15年嘅咁15年就喺呢笪地方係將嗰個基督信仰係帶得幾好，去做得幾好嘅咁但係好可惜。就喺到提摩太80歲嘅時候呢，因為佢嘗試，因為佢喺個城市嗰度，我頭先所講啦都知道以弗所佢自己本身有一啲嘅拜偶像嘅一啲嘅宗教啦。咁提摩太呢，就嘗試去制止一個外邦唔係 sorry 唔係外邦即係嗰個嘅拜偶像嘅嗰個嘅宗教嘅一啲儀式，即係佢諗住去親自去阻止呢一個嘅儀式咁導致到咧就激嬲咗嗰度嗰啲拜偶像嘅嗰啲人，咁最後尾嗰啲人點將佢點樣做呢？咁嗰啲人呢，係將佢攞條麻繩就箍住佢嘅嗰個頸將佢喺條街嗰度嚟拖行咗一段時間呢，啲人就係攞石呢，係將佢揼死嘅即係如果英文嚟講就呢個就叫 stone him to death 就即係攞石頭嚟抌死佢嘅咁所以提摩太呢，佢就係殉道嘅佢就為主而殉道。咁死嘅時候呢，就大概係80歲咁你就睇到呢幅相呢一個嘅情況啦咁總括嚟講啦，咁我哋睇到啲乜嘢嘢呢？咁我哋喺提摩太佢自己嘅生平裏邊，我哋睇到嘅就係話，第一我哋知道提摩太嘅對嗰個信仰嘅認識係透過佢嘅外祖母啦，同埋佢阿媽嘅教導啦。咁所以亦都俾我哋睇到呢，我哋睇到就係話你嗰個家庭嘅教育啦即係特別係你嗰個嘅對屋企人嘅嗰個嘅生命見證啦對下一代嘅嗰個基督嘅教育呢，係值得我哋重視嘅因為如果你呢方面就教導得好的話呢，對你下一代嘅嗰個扎根呢，係非常之有利嘅咁同埋我哋喺提摩太身上呢，我哋都睇到提摩太佢係好積極去參與一啲嘅宣教嘅工作啦，甚至乎佢見到保羅嘅時候，保羅去帶領提摩太，而提摩太亦都係好積極嘅，係明白到當其時嗰個猶太文化對嗰個嘅基督教嘅嗰個影響啦，導致到佢係亦都係好主動嘅，係去親自去接受，再做翻一啲嘅割禮啦即係我哋睇到提摩太佢自己嘅嗰個嘅委身係有喺度嘅，同埋提摩太佢亦都係受到好大嘅
教會嘅侍奉上面都好大嘅挑戰啦，因為佢係好年輕嘅時候就已經係要去擔任阿保羅嘅好多一啲嘅使命啊，去管理教會啊，一啲嘅較為沉重啲嘅工作啊，咁佢都係會係勇於接受挑戰去擔任呢啲嘅角色啊。咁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喎，講緊早期時嘅教會領導嘅角色就唔可得我哋今日咁喺一個較為一個和諧嘅情況裏邊嚟做嘅喎，因為當其時嘅基督教係一個好嚴格嚟講係一個新興嘅宗教嚟，因為第一佢又唔係話完全同你嗰個猶太信仰係完全一致嚇，咁同埋你嗰個嘅基督教你的而且確係向外邦宣揚緊嚇，所以變咗你嗰個教會嘅嗰個嘅架構呢，唔係好似我哋而家今日咁嗰個可以扎根啊，同埋發展得咁好喎，即係講得白啲嘅就阿提摩太有少少係開荒牛咁樣啊，咁但係我哋都見到阿提摩太佢係好勇於去接受同埋去勇於去做呢一樣嘢啊，咁呢啲係一啲好我哋好值得學習嘅地方嚟嘅嚇，咁今日就介紹住咁多先，唔該晒。